lunch 啦，咁我哋咧將即係2個鐘車過嚟食嘅。咁我嗌嘅咧就係煎魚飯，雖然都唔知佢有咩魚，不過佢有飯，又有紫菜，又有菜，仲有一碗好好飲嘅湯，同埋啲黃瓜。另外呢條魚就係呢一餐嘅重點啦。咁佢係煎啦，可以睇得出。咁我而家咧就試食佢啦。咁就先鋥開佢先啦。然之後咧食裏邊啦。真係好新鮮又鮮甜，好好食喎！我哋咧啱啱食完嘢出嚟，咁咧就可以見到個河啦，好清咯，其實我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啦。咁之後咧超大風呢度，我可以俾你睇下我啲頭髮嘅情況。2,000 years later. 我哋而家喺神威下啦，我哋而家咧就要行山呢度上去。我哋而家一路行一陣好大風，好似得我一個講過都冇。我哋而家一路咧上去神威行，呢條嘢咧，呢一路咧係8至4半開嘅，即係有7分鐘。咁樣一插開都好靚嘅。我已經行到上去。近地我哋嚟到呢一堆咧，有啲日文聽唔明，唔該翻譯。我哋大概用咗30分鐘就上到嚟啦。咁前面咧有一堆人啦，就係喺嗰個山塔嗰度，應該咧就係影緊海裏邊咧，仲有幾嚿石嘅。係咁，我哋而家行過去前面都想睇下嗰度到底係發生咩事。拜拜。彩蛋，你覺得呢隻薯片大唔大？新枝
討厭標誌。